今次呢一隻真係可以話係幻之機體啊，因為佢就係第7隻嘅機甲神啊，佢就係機甲神 Artia。盒嘅背面都有呢一隻機體嘅簡介，砌完之後就有咁多嘅內容啦。咁手嚟講咧就有3對嘅手型可以換啦，咁然之後有2隻嘅合體用嘅大嘅翼啦，仲有一啲合體用嘅一啲 pass 啦，仲有就係佢嘅本身嘅武器啦，同埋就係合體之後嘅呢一把大劍。貼紙嘅數目咧唔算好多。要貼嘅位置咧就係眼啦、膊頭嘅呢一個少少嘅紅色位置啦，同埋前裙甲呢一個紅色嘅位置，同埋就係佢頭飾上邊啦呢4個細嘅寶石位咧，咁就係貼紙嘅。其他地方都有做翻正常嘅分飾分件啦。咁好似呢一個膝頭哥嘅部分咧，都係本身係紅色嘅件啦，然之後就套翻一個金色嘅外圍嘅件落去啦。跟住前裙甲呢一度咧就係用呢一個白色嘅裝甲咧，透翻入邊電鍍金色嘅呢一啲位置出嚟。個組裝都係好簡單嘅，基本上都係咧一罐呢一個元祖 SD 高達嘅一啲分件啦，即係都大件。適當嘅地方又有翻少少透明件，但係就冇乜隱藏嘅水口嘅，主要就係喺電鍍件上面先有隱藏式水口啦。咁呢一啲就對於模型嘅高手嚟講，應該就冇乜所謂嘅。你而家咁睇咧，佢心口嘅裝甲上邊呢條分母線咧都幾明顯嘅，咁但係冇辦法啦，因為咧之後啊合體嗰陣咧，佢都係要將呢2件甲咧分開嘅。咁但係手臂裝甲咧，如果真係想靚啲嘅話咧，咁就要自己做翻無縫啦。另外都有個少少嘅問題咧，就係佢本身個背包咧，雖然大就唔係好大嘅，不過4隻翼咧都幾長下啦，所以變咗有少少重量。而佢隻腳咧就做到有少少高踭鞋咁樣嘅設計啦。所以就向後嗰個平衡咧係會爭少少嘅。喺某啲角度之下咧，尤其是佢本身隻腳個關節唔係太緊嘅時候咧，都有機會向後跌嘅。咁如果真係想佢企穩少少嘅話咧，咁就自己喺隻腳嗰度啲關節咧再加固佢啦。咁其實本身機甲神咧設計出嚟咧就有7隻嘅，而呢隻 Artia 咧就喺大戰之中被擊破啦，跟住仲要係俾敵方咧攞咗翻去改造咗，就變咗之後嘅影機甲神啦。咁所以其實佢就係影機甲神嘅前身。可動方面咧，佢都係好簡單、好簡約嘅啫。咁頭部就係一個嘅波 joint 啦，向上都有少少幅度可以喐。咁左右轉咧就係好有局限啦，因為始終佢個頭咧側邊啲裝飾都幾多嘅。咁就變咗會同個膊頭裝甲會有唔多唔少嘅干涉啊！手臂要旋轉嘅話咧，咁就要調整下個膊頭裝甲先啦。咁就可以做到呢一啲舉手嘅動作嘅。咁但係就平舉嗰啲咧就真係做唔到啦，因為真係會頂住晒嘅。咁然之後呢一個位置有個水平轉啦。咁屈曲隻手嘅話咧，都係咁樣嘅狀態啫。真係不太多啊！腰部啦就冇可動啊，轉唔到噶。咁就踢腳方面咧都有少少困難嘅。咁都係因為呢一個位置咧會完全頂住咗啦。咁同埋呢一個髖關節咧就純粹係一個垂直，再加個波 joint， 咁就已經接駁去隻腳噶啦。所以嗰個可動係真係極有限啊！係真係俾你做翻一啲擘大腳企啊咁樣嘅動作嘅啫。咁然之後下邊個腳掌咧就係一個嘅波 joint 啦。咁同埋腳掌就可以咁樣接合嘅。咁但係呢一個接合係純粹係之後嘅變形嘅需要嘅啫。背面嘅翼咧就有得咁樣去喐啦，同埋就係咁樣嘅幅度啦。咁然之後咧每隻翼咧都係可以再展開嘅。個玩法就有啲似Gundam Double X 嗰一種啦。可動嚟講啊，真係相當有限啦。但係又衰啲講句，咁玩得元祖 SD 高達，仲要係超機甲神呢個系列咧，我諗都大家都預咗㗎啦。武器方面就呢一支 Satellite Cannon 啊，咁就係衛星大炮啦。個手柄位咧，你會見到係用咗個透明綠色件啊，咁就做翻兩邊有個寶石咁樣嘅設計啦，同埋就係可以咁樣拉開，就會見到入邊嘅透明綠色件啊，
咁其實有個地方都幾特別嘅，呢個位置呢，佢好似係真係特登設計到可以分開咁，但係又冇話咁樣分開之後有咩特別作用，又或者係咪當係啲咩武器咁樣樣嘅？咁啊，純粹真係大家自己想象下啦。又或者如果有師兄知道分開咗係咪有特別用途呢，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講下。但係其實呢支炮咧都幾蝦佢用㗎，因為咧佢本身隻手就唔係太長啦，但係佢用嗰陣時咧真係要夾住喺個架底咁樣嚟到去用呢支炮咧，所以都真係擺唔到好多 pose 嘅。又或者咧，你就將佢個手柄拎走咗之後咧，可以將佢咁樣裝備喺個背脊度嘅，咁都某程度上可以叫做幫助佢企得再穩少少咯。有啲配件咧就可以同之前隻機甲神 L-Gaia 咧，就有翻啲連動嘅，咁就純粹就係裝翻喺呢一個後邊對翼嘅裝甲上邊啦。但其實佢最重要嘅任務當然就係同超機甲神合體啊！但係合體嘅時候咧，就要先將佢成個身體咧打散翻做幾個部分。個頭部咧就要先將個頭飾拆出嚟，咁就褪落去下一格，遮翻住對眼啦。咁然之後呢個耳仔嘅部分咧就要咁樣調整一下個角度啊。其實呢個位我有啲失望嘅，就係呢一個上下喐嘅設計咧，其實用一個就咁一條坑咁樣去燙落去咪得咯。咁但係就選擇咗用一個咁樣掹出嚟再插翻落去嘅設計，咁就真係好似原始咗少少咯。去到身體嘅部分咧，我哋要先將隻手臂啦拉出嚟啦，咁然之後呢一個金色嘅件咧都要先拎出嚟嘅。呢一個咧就係合體用嘅身體嘅部分啦，咁就要將頭先胸口嘅件咧拮翻落去兩邊啦，再裝翻呢一個件喺上邊，然之後就有個咁樣嘅配件啦，將頭先另外呢一個金色嘅件套落去，再插翻一隻手嘅呢一個位置，咁手臂咧就可以再裝翻落去。裝晒兩邊之後咧，就將隻手臂咁樣調整翻個角度啦。咁但係呢個位我覺得有少少設計失敗喎，因為呢塊件咧咁樣裝落去嘅時候咧係勁鬆喎。去到下半身啊，就要將前後裙甲先拎出嚟，然之後咧就將兩對腳咧咁樣轉一轉角度，腳掌就向下反到去咁樣，將佢哋拍埋一齊，將原本嘅後裙甲裝喺前裙甲嘅位置，咁就可以再將上下半身啦駁翻埋啊。咁同埋就係個頭部啦，就要反轉咁樣裝埋落去，攞合體用嘅翼出嚟，咁再將 Artia 嘅翼咧展開嘅狀態就拮落去呢一個位置。超機甲神嘅背部咧，我哋就要將佢呢兩個紫色嘅件拆出嚟，同埋就係呢個嘅頭部都要拆出嚟。隻翼就係裝翻喺頭先紫色件嘅部分啦。呢個位係有啲搞笑，係會見到嗰啲字喺度嘅。咁啊，再將呢一個配件咧裝落去，咁然之後就可以將成隻 Artia 咧就係裝埋落去呢一個嘅背脊上面啦。把劍嚟講咧，我哋淨係要呢邊呢啲嘅啫，呢三件就冇用噶啦。因為咧合體用嗰把大劍咧就係有呢一個嘅新嘅配件啊，咁就會見到呢個盾嘅部分咧，佢係分開咗兩邊咁樣啦，然之後呢度多咗個叉，咁原本 L-Gaia 個盾咧上面呢度多咗個咁樣嘅尖嘅嘢突咗出嚟啦。咁其實裝落去咧就都係跟翻住個次序咧，照裝一次嘅啫。咁但係就因為始終都係電鍍件咧，其實成件事又要再裝拆過一次咧，係有啲痛苦嘅。呢一個就係超機甲神原本真正嘅樣啦，就由7隻機甲神嚟到合體嘅。
可能有啲朋友都會覺得可惜嘅，一隻失落咗嘅機甲神最終合體之後咧，都係變翻一個背包咁樣嘅狀態咧。咁但係冇辦法啦，即係佢個原設定係咁樣噶嘛。同埋比較特別嘅咧，就喺背脊呢一個位置咧，就會見到月光騎士 Lunar Gundam啊。不過都有好處嘅，打交嗰陣時就唔驚俾人偷襲後邊啊嘛。咁但係呢把 Genesis Spray 咧，我就覺得呢個狀態係有少少夾硬嚟嘅。咁尤其是呢塊膠片咧，咁啊真係有啲肉酸啊，漏咗啲罅出嚟咁樣樣。做大少少或者即係令到呢兩把劍咧可以遮翻呢條罅咁啊最好啦。唯一嘅好處咧就係佢而家可以轉翻個角度啊，即係尤其是你咁樣 display 嘅時候咧，見到把劍嘅背面好肉酸噶嘛，但係就可以轉翻去正面咧，咁喺呢個角度睇就會靚仔啲咯。仲有 last 一個玩法咧，就係將隻 Artia 拆晒啲角啊、耳仔啊、膊頭裝甲、手臂裝甲啊，同埋就係後裙甲翼啊。咁樣嘅狀態之下咧，嚟到再同另外5隻機甲神合體嘅。咁頭先最開頭就講話咧，如果想靚仔啲，咁咪手部嘅裝甲做無縫嘅。咁但係而家其實就要拆咗佢嘅。所以如果真係做咗無縫嘅師兄咧，喺呢個狀態之下要玩合體，就成隻手掹咗佢就算數啦。照樣都係冚翻晒啲蓋。呢個時候就有另外一個配件啦，咁就會俾你裝翻晒佢啲後裙甲啊，個手嘅裝甲啊，個耳仔嘅裝甲啊，咁樣裝晒落去。咁裝晒兩邊之後咧，咁就最後裝翻佢頭頂嗰一個嘅裝飾落去，跟住就可以裝翻喺佢超機甲神嘅心口。頭頂就要先加咗一個好細粒紅色嘅件。裝咗喺呢度之後咧，咁先至可以再戴翻呢一個嘅頭盔啊！呢一個就係呢一隻機甲神 Artia 同埋另外5隻機甲神合體嘅狀態啦。咁合完之後，除咗心口嗰個嘅裝飾有啲唔同之外，有冇真係大分別咧？有嘅，個眼神嘅貼紙係有啲唔同嘅，睇得出嘅。咁既然都係原創嘅玩法啦，不如唔爭在咧加埋隻翼落去。咁樣啊，似乎仲開心喎。今次呢隻機甲神嘅 Artia 咧，我諗都真係叫做圓咗大家一個少少嘅心願啦，即係終於7隻機甲神都齊集晒啦。咁但係其實隻嘢咧都有少少缺點嘅，又或者都叫有啲遺憾啊，因為佢又冇得實現咧將隻 Lunar Gundam啊收納喺佢入邊啦，同埋合體咧雖然變做係一個背包咁嘅形式咧，但係都要經歷好多嘅拆件換件咁樣嘅工序咧，先至可以做到嗰件事，係有啲煩嘅。而且個價錢都唔係話特別平啦，甚至乎真係可以講話係個性價比都幾低嘅。所以如果唔係真係有愛嘅師兄咧，我諗都唔會點樣去玩呢一隻嘅超機甲神同埋就係今次呢一隻嘅 Artia 噶啦。而家搞到我咧好似成日都係買啲嘢翻嚟咧，就係為咗鬧咁樣。其實實際上我真係唔係咁樣嘅，本身我就係玩嘅時候咧，都係抱住一個嬉戲嘅心態嘅啫，同埋真係叫做彌補翻以前細個一啲嘅小遺憾咧，即係擁有到呢一啲咁樣嘅玩具產品咧，我覺得已經係 OK 嘅啦。我真係冇乜太大要求，只不過係做評測類嘅影片咧，就要做翻一啲即係叫做講翻實話嘅一啲嘢啦。咁中意就中意，唔中意唔中意啦。最終其實買唔買呢一啲嘅產品咧，我覺得真係睇翻大家自己對呢隻嘢嘅愛嘅啫。咁就算我真係插得佢幾緊要都好啦，如果你係對於佢又係有好大嘅情意結嘅話咧，我諗其實最終你都係會買嘅，而且你未必會點樣睇個價錢添嘅。咁所以就希望大家都理解啦，即係評測影片又話評測影片啊，買玩具又話買玩具，其實係兩個心態嚟嘅。只不過係呢類影片真係俾多少少嘅參考，大家去考慮下係咪真係要入手咁解嘅啫。咁我哋今條片就玩住咁多先啦，下條片再見啦。